大家好，歡迎嚟到阿里開夢遊仙境，我係將軍，而家我就搭緊船出發去香港。落咗船之後，我就搭地鐵，一搭就搭到呢個叫鑽石山站，跟住呢，就揾呢個叫新蒲崗嘅出口出去條街嗰度。出咗條街之後，行咗一陣就會咁嘅畫面嘅，兩邊呢都係啲小食店啦，咁又有啲餐廳咁樣啦，咁亦都會見到間 M 記，咁個方向呢就冇錯啦。大概從地鐵站離開咗之後，一路行到大概10分鐘左右呢，就去到我要去嘅目的地，就係呢個工業大廈啦。好啦，咁點解我要搭船搭車山長水遠咁去呢間工業大廈呢？因為呢間工業大廈呢，上邊就係一個好有名嘅佛堂嘅，咁有好多嘅達官貴人同影視明星紅人都有去嗰度做參拜嘅，咁我自己呢都有去過嘅，咁今次呢係再去嘅。咁我當其時去咧，其實就唔係諗住咩祈福許願啊，有啲咩嘢要求啊，有啲咩心願啊、願望啊嗰啲咁樣嘅嘢嘅。咁我純粹咧就去拜會佢哋，去做一個交流咁樣嘅啫。咁當時咧，咁嗰邊嘅主持人咧就話啊，你會唔會去嚟許個願啊？咁樣，咁我就好啦，咁我就寫咗好簡單嘅啫，我就希望我屋企人咧可以身體健康咁樣。咁咧講開身體健康咧，就有一段故事啦。咁話說咧，喺我嘅我媽媽啦，咁佢咧就有一個白內障嘅眼睛嘅問題嘅，係有呢個眼疾嘅。咁喺1年前咧，咁佢就已經排咗期，就去整呢個白內障手術啦。咁喺醫院嗰度，咁咧等咗成年咯，跟住咧先至排期排到佢啦。咁咧就去醫院嗰邊做晒啲 body check 啊，驗晒啲嘢之後咧，就冇咗下文咯。咁就個醫院就同佢講好啦，你驗晒啲嘢㗎啦，你翻屋企等電話啦。咁我哋到你嗰時就會 call 你㗎啦。咁你就到時嚟做手術啦。咁好啦，咁等下一個月，咁樣我阿媽咧就唔耐煩，咁咧佢就走咗上去醫院嗰度問醫院啲人啦，話我點㗎喎，做完 body check 之後咁耐都未有嘅。咁第一次咧個醫院就話呀，要等㗎，你等下啦。咁又隔咗一段時間，跟住咧我阿媽咧又走上去問喂，到未啊？咁跟住咧，咁嗰度醫院嗰啲人咧，就直頭抄晒個 file 出嚟揭到咧都揾唔到啲資料出嚟咧，就話幾時先排到佢喎？咁我媽咧就嗰陣時就好擔心啦，就覺得係咁等落去咧，嗰個白內障會惡化啦，即係會越嚟越嚴重啦。咁但係總之就一路等都冇結果啦。咁啱算咧，咁我就去完嗰間佛堂嗰度啦，咁裝咗炷香，跟住許咗個願，咁樣話希望屋企人身體健康之後咧。時間好似唔知有冇1個禮拜左右啦。咁跟住咧醫院就打電話嚟話你可以做手術啦。咁樣跟住做完嗰個手術咧，仲要好順利喎，即係冇咩嘢啲扭教手尾要跟嘅。咁你話係咪好神奇咧？咁即係如果我唔去裝香拜神嘅話，咁係咪其實醫院個電話都一樣會打到過嚟嘅？定係我裝完香拜完神之後就發生咗啲咁神奇嘅事咧？咁我就唔會話太迷信啦，不過都即係信又令我信其有，不過信其冇啦，點樣都好啦。咁我覺得都係一件好奇妙嘅事嚟嘅。咁事後我都有去還神嘅。咁今次去咧，咁同樣啦，我都係冇咩嘢嘅願望啊嗰啲嘢想去求嘅。我純粹就係覺得都好似有好一段時間冇去嗰邊拜會過佢哋咯。咁諗住，其實我諗住年頭又過去嘅。咁因為年頭嗰陣時咧都好多嘢做咯，咁抽唔到時間。咁呢排就多咗啲時間啦。之前補翻啲假俾我啦，咁我就私人時間多咗啦，咁我就抽呢個時間過去嗰邊咧，就去拜會下佢哋啦，去探下佢哋啦，咁同佢哋傾下偈咁樣咯。咁本身咧，咁我有拍片嘅，我一路搭船搭車點樣行我都有拍片嘅。但係咧好神奇嗰一樣嘢就係咧，當我去到嗰個工廠大廈門口，我拍嘅片咧係跟住拍咗個片啦，跟住咧去到嗰個樓層，去到個佛堂門口，我都有拍片嘅。咁因為佛堂入邊就唔方便拍片啦，咁我就冇啦。咁但係咧，當我去製作而家呢一貼片嘅時候咧，我就揾唔翻我嗰時啲片出嚟，即係由呢個工廠大廈入去到個佛堂門口嗰段時間拍嘅片咧係冇咗嘅，好神奇嘅呢樣嘢。好啦，咁究竟呢間佛堂有啲咩咁 amazing 嘅咧？咁我簡單介紹下啦。咁呢間佛堂咧就叫九星社，咁佢主要咧又係參拜呢個狐仙娘娘嘅。咁除咗狐仙娘娘之外咧，佢嗰個佛堂啦，咁仲有其他嘅神明咧可以俾大家去參拜嘅。
啦，咁一聽到話去拜狐仙娘娘，咁啲人一聽到狐仙喎，咁就會諗咗好多啲負面嘅嘢啦，或者坊間流傳嘅嘢啦，例如啲咩精啊、咩妖啊、啲唔健康嘅形象啊咁樣。咁樣其實我初時咧都有啲嘅困惑嘅，咁我亦都唔會亂咁去拜神嘅，咁加上我就冇咩宗教信仰嘅。咁但係咧，咁點解我都會去咧？咁因為入邊呢個主持人啦，即係呢個係啦，呢個店長啦，咁佢亦都好明白到有好多人對狐仙呢一個神明咧有好多嘅誤解，同埋有好多嘅想法啦。咁其實佢就即係幾有心咁樣去將呢一樣事情咧去同大家解釋嘅。咁因為佢自己就覺得其實狐仙娘娘都係一個好正氣嘅神明嚟嘅。咁只不過係俾啲小説啊、劇集啊各方面嘅嘢咧就污名化咗佢啦、魔化咗佢啦咁其實想多啲人去即係有翻呢個正確嘅思想，或者對翻呢一個神明有一個正確嘅認識，咁佢都做咗好多嘅事情出嚟嘅，都有態度嘅。咁我就覺得就係咁，所以就走咗去同佢做咗一個交流啦。咁如果大家咧想了解多啲呢一個地方咧，或者嗰個主持人所解釋嘅事情嘅話咧，咁可以去翻佢嘅 IG 啦，同埋佢自己都有自己嘅YouTube 嘅 channel 嘅。咁佢入邊咧都解釋咗好多大家嘅疑惑嘅。另外咧，咁佢亦都係其他 YouTube 嘅 channel 上邊咧做過嘉賓嘅。咁佢都會係分享咗好多唔同類型嘅事，其實都幾有趣嘅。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可以去關注下佢喎。有啲嘅朋友仔啦，咁都會去揾我去做一啲嘅塔羅占卜啊，或者占星啊、能量調整啊咁等等嘅事情嘅。咁有時咧，我睇到即係我可能喺解牌嘅過程嗰度知道件事係點樣，或者知道一啲事情啦咁但係最終要去面對嘅都係我嘅個案客戶啦咁但係有時咧因為佢自身嘅能量場啦，又或者佢遇到問題嘅嗰個情況嘅能量場又同佢唔通順啦，例如佢嘅事業咁樣，咁可能佢喺公司啦、公司入邊嘅同事啦、上司啦，同埋佢自己啦，咁各方面嘅能量唔協調嘅時候咧，咁有時咧真係好難去順境嘅，有時真係吃力不討好啊，點做都係冇咩畫面咁，例如咁樣啦咁我覺得咁我嘅能力係好有限嘅啫咁我都會覺得如果即係有需要嘅或者唔介意嘅，咁可以去嗰個九星社嗰度睇下佢哋有冇咩方法可以幫到大家嘅。嗰邊咧嘅能量係好強同埋好正氣好舒服嘅，係啦。咁我覺得神明咧就本身就係一種好高濃度嘅純正能量嚟嘅。咁我相信喺嗰度咧係可以得到一個能量上邊嘅外力啦，去一個 support 嘅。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上去個佛堂嗰度咧參觀下嘅喎。咁嗰度咧裝香拜神咧就唔收費嘅，咁而呢個祈福許願咧都係收得非常之友善嘅嗰個收費，係啦，因為我初頭都嚇咗一下，諗住好多嗰啲名人明星啊、知名人士去嗰度嘅，咁都有一個叫做明星效應啊、名人效應啊咁樣，斷估佢都收費應該唔會平得去邊，點知咧真係平到一個點，咁所以咧我覺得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去嗰邊參觀下啦咁咯，咁就要順帶一提嘅就係咁嗰一個嘅佛堂咧係要預約嘅，咁預約亦都簡單嘅啫。咁你嗰個佢哋個 IG 咧都會有一啲嘅聯絡方法噶啦。咁聯絡咗佢哋，預約咗個時間，咁就可以噶啦，超簡單。咁另外有啲乜嘢唔清楚嘅咧，亦都可以同翻佢哋嘅客服嗰邊聯絡啦。咁就係咁。好啦，咁今日一條片就去到呢度先，下次再見，拜拜。